今日由周老闆帶大家一齊領略雲貴兩省嘅絕色風光，解鎖4個寶藏景點，一齊感受自然嘅鬼斧神工，工程嘅震撼奇蹟。風吹過紅土，光影流轉。而家由周老闆帶住我哋解鎖東川紅土地嘅所有靚景。大家好，我係周老闆。大家估下我嚟到呢邊度呢？呢個呢就係紅土地。咁呢個地方呢就位於雲南嘅西南邊，係呢一個雲南紅土高原呢一個代表、最經典呢、最集中呢同埋最有特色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我依家位於呢個呢叫落霞溝，亦都係成個紅土地最靚、最經典嘅地方，居高臨下，大家可以睇一睇，哇，好靚！感受完東川秘境最動人嘅大地肌理，跟住落嚟，我哋移步下一站，領略世界級工程奇蹟花崗峽谷大橋。花崗峽谷大橋下邊仲有咧綠焰喎，咁其實咧呢個大橋咧，我之前咧介紹過俾大家嘅，喺9月28號咧就已經係通車，橫同埋豎都係世界紀錄最高同埋最長嘅，咁大家可以睇睇呢條橋一路過去最大嘅貢獻嚇，呢個歷史嚟嘅。喺上邊咧有觀景台，都有咖啡室，有一個婚姻註冊處，好特別嚇。咁啊今日咧雖然天氣唔係咁好，但係咧如果行上去咧就真係好似騰雲駕霧咁樣啊！咁啊大家跟住周老闆去睇一睇呢條橋啦。我嚟到呢個咩地方呢？就係橋底咯喎，睇到我哋坐呢個觀光電梯一路上去，咁啊上到去咧喺中間嗰層上邊行車，我就喺中間嗰度咧，我哋有一個觀光層，好正嘅。呢個觀光層咧一路行到去中間嗰度咧，又翻返原本嗰度咧就710米，加埋1420米，咩意思？依相挨里。睇完呢座橫跨峽谷、雄踞高空嘅大橋，下一站我哋奔赴中國最美麗嘅瀑布群之一九龍瀑布，去感受自然饋贈嘅靈動與清涼。哇！我哋依家嚟到邊度？大家睇睇後邊呢度九龍瀑布群景區，有呢個九龍十瀑南國一絕之稱啊，就係羅平嘅九龍瀑布群。咁呢個瀑布群呢，就相當之出名嘅，有一個好似梯田咁嘅形式，而且最緊要呢，就係我哋美味假期呢，包埋啲咩呢？坐個竹筏，哇！一路靠近嗰個瀑布嗰啲水流落嚟，去感受下一個萬馬奔騰嘅感覺。想睇啊？即刻跟我入去！飛流直下嘅美景令人沉醉。最後，周老闆帶住我哋嚟到山水如畫嘅魯布格三峽遊船。今次咧嚟到咧就羅平嘅魯布格三峽風景區，講明係三峽風景區啦，咁肯定去坐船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，我哋美味假期咧就會係坐呢一種咁嘅大船，坐成400幾人嘅，就由呢一個三峽個半鐘坐緊。入到去咧嗰個峽谷嗰度咧，哇！嗰啲懸崖峭壁咧好靚好壯觀嘅。咁所以咧喺呢度一路開過去，同時有一個比較特別啲喎，呢度咧係一個3省匯聚嘅地方。嗱，我企喺呢個位置咧就屬於雲南嘅，咁啊對面大家睇到啦，對面嗰度咧就已經係屬於貴州嘅，咁啊再前少少咧係屬於廣西，咁啊啱啱好3個省咧交匯嘅地方。我哋美味假期悉心安排咗坐呢啲遊船，又舒服又唔使好大風吹到或者係太熱啊嗰啲咁樣。跟我哋美味假期嚟呢一個羅平嘅遊呢個魯布格三峽，非常好。今期就講到呢度先。除咗 like、share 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記得幫手 like 埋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同埋開心分享群啊！下期再見。